我報咗 Amity 係大概半年多少少啦。咁一開始嘅 predicted grade 咧都係啱啱好勉強達到 level 3嘅成績。我2024年 DSE 嘅中文科成績係 level 5。我係 Felix， 我係就讀香港華仁書院。我2024年 DSE 嘅中文科成績係 level 5。我報咗 Amity 大概半年多少少啦 ，predicted grade 咧都係啱啱好勉強達到 level 3嘅成績。我本身由實用文真係啱啱好合格，到最尾可能平時嘅練習都會有30幾分。佢會教到我好多一啲唔同嘅作文技巧，例如係一啲可能由一開始嘅敘事線索，到後尾點樣立意升華啦，跟住用到一啲唔同嘅象徵技巧，點樣再靈活運用到呢一樣嘢，套用到落每一篇作文入面。至於喺卷1分卷嗰度，佢都幫到我好多，佢會教到好多答題技巧，咁等我可以更加容易啦咁樣答到嗰啲問題。我補完之後，我發覺原來中文係容易上手咗嘅喎。平時可能會有啲唔識嘅一啲中文科嘅問題，我都會去問 Amity 啦。咁佢俾我嘅 feedback 翻嚟都係好詳細嘅，唔係淨係得可能好死板嘅一啲中文科答題技巧啊，淨係令到學生可能喺 DSE 嘅成績有進步，而係佢會令到我成個人對中文呢樣嘢係興趣大咗嘅。到咗中六嘅時候，我係會希望自己可以每一個禮拜都作一篇文。我將篇文交咗俾 Amity 嘅時候，佢派翻嚟俾我嘅 feedback 都係好詳細、好詳細嘅。咁喺睇到呢啲嘅時候，亦都會提醒咗我，原來我仲有咁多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地方，我都會推介去補 Amity，因為我覺得佢的確係無論係補底啊，或者係一啲成績比較好少少嘅學生，都的確可以全方位照顧得好多。有啲咩唔明嘅時候，你 WhatsApp 佢，其實佢都係好認真、好肯去覆你。只要你肯去問、肯去做，佢一定會幫到大家。